哇，今日嘅粥要好鮮甜啊！梗係啦，我哋每日食嘅嘢都係由營養師決定，由護理員精心挑選㗎。食飽粥碟，又係時候瞓覺啦。咦，唔好瞓住，你望下地下，點解有咁多腳印嘅？保安中心，我哋擔心有人闖入熊貓館，麻煩檢查下閉路電視。我哋快啲跟住腳印去揾可疑人物啦！園丁叔叔，走廊上嘅腳印係你嘅？我睇咗閉路電視，的確只有園丁嚟過。熊貓保育工作果然滴水不漏，嗱，請你哋食嘅。